咁多位嘅聽眾朋友啊，大家好啊！嗱，歡迎大家咧嚟到今晚嘅直播。嗱，今晚咧我哋要講一個咧非常神秘、非常咧係有爭議性，亦都係一個咧喺世界各地咧流傳咗，唔係講緊唔係近年，唔係呢20年啊20年嘅事，係流傳咗咧幾百年，甚至乎可能係幾千年嘅一個題目嚟噶。講緊就係呢個咧巨人啊，神秘嘅巨人，究竟存唔存在呢？咁樣。嗱，其實大家咧知道咧，我哋星期一呢個神秘學節目咧，我哋會橫跨唔同嘅題目啊，由嗰啲喺天上面飛嘅，好似外星人科技嘅嗰啲嘅球體，以至到嗰啲嘅飛碟啊，美國又叫做公開嗰啲嘅檔案啊，以至到我哋講嗰個 terms 啊，界生物嚇，就係講緊咧嗰啲咧係有別於一般我哋大家咧認知嘅地球嘅生物。咁而咧嗰啲生物咧，甚至乎唔喺地球出現嘅，喺地球以外咧，宇宙亦都會有啊！嗱，咁我哋講翻巨人先啦。嗱，如果大家咧上網咧去搜尋巨人，搜尋啲巨人嘅遺骸、巨人嘅骸骨、石化嘅巨人，或者咧就咁打發現巨人4個字咧，你都會發現呢啲好奇怪嘅現象啊！其實就係成個世界各地咧，都有人咧講係發現過巨人嘅，係嘛？其實咧，你發現到巨人咧嗰啲事情咧，其實就好似我琴日定前日喺節目講咧，就好似你泰國發現到座山上面係有一個好明顯嘅蛇嘅嗰個嘅叫做話個表皮嗰啲鱗啊嘅紋，咁但係佢而家喺座山上面，咁好明顯嗰個唔係一座山嚟嘅，佢係一條咧遠古石化咗嘅巨鱷，唔係巨鱷，巨蟒啊！咁嗰條蟒蛇幾大咧？嗰條蟒蛇咧係非常非常巨大嘅即係你睇到咧，喂，其實咧係大過而家同你講咧嗰啲嘅現存世界上面嗰啲大蟒蛇嘅。嗱，其實巨人嘅有啲一樣咧近似嘅東西嘅。其實我哋應該會講到有啲地方發現到咧，嗰個嘅石頭咧，原來係切開咗咧，佢入面咧係會見到有深有淺有唔同嘅層次，就好似咧係一啲人咧。本身咧嗰啲嘅肉啊，或者嗰啲嘅血管啊，嗰啲嘅人體嘅分佈啊，就喺啲石頭入面嘅咁所以咧好可能咧往時一啲古代嘅巨大生物，包括咧呢啲嘅巨人啊，可能佢哋都係咧係石化咗，或者係演變成為而家嘅好多嘅石頭啊嗰啲咁樣嘅嘢，明唔明啊？嗱，咁亦都咧，我想講一樣嘢。當中係有真，亦都有假。咁你咧就唔好咧樣嘢，你都即係講就話咧全部都係假。其實如果你佢假定全部都係假嘅，咁你就唔需要聽呢啲節目噶啦，係嘛？你乜嘢嘢你都話假，甚至乎美國而家公布嗰啲叫做話外星飛碟影像嗰啲，你全部都可以話係假嘅，係嘛？你即係如果你一直抱住呢個咧閉門造車，係嘛，固步自封嘅心態咧。呢個世界你係冇任何嘢，你都冇呢個合理懷疑嘅，全部你一嘢咧就打佢話係假咧，其實就冇說話口講嘅。我亦都建議大家咧，其實以往你知啦，同一啲可能長輩傾偈咧，有啲長輩一定係同你講啊嘛，呢個世界邊有外星人噶唔好亂講嘢啦呢個世界邊有邊樣有巨人噶，邊有啲咁嘅嘢。咁其實你同嗰啲人咧就冇嘢好傾嘅，係嘛？你與其說服佢，你不如就係咧算數啦。留翻慳翻啖氣，自己咧去留意下啲新嘢。即係呢個世界有時咧，講啲神秘學啦，或者陰謀論咧，信則有不信嘅亦都唔需要強求去同佢講。去有一日可能係有一啲嘅證據，有啲嘅案例擺咗出嚟，甚至乎政府擺嘅，咁到時佢都係唔信嘅，你咪由佢唔信咯。係嘛？呢個世界你唔好好即係夾蛋一定話，喂，要係去說服人，其實唔需要㗎，你明唔明啊？如果同你咧係同頻譜嘅，同你個同頻嘅，同你咧係溝通到嗰啲人咧，就自自然然咧會係同你一齊去傾呢樣嘢。唔咩嗰啲你就唔需要去揀去扭曲啊！真係啊，嚟都唔值得咧就呢啲事咧去同人哋有爭拗啊！即係我咁樣講㗎。譬如之前有人影到。係喺叫做英國啦喺水入面有隻係好大隻超過30米嘅一隻蟹，係嘛？咁有啲人就話喂，嗰啲係做假做出嚟嘅張圖，咁嗰張其實嗰張圖邊嗰張圖係 Google 影到啊嘛，
係嘛？咁跟住去到後尾，咁有兩派嘅意見，有啲人就話喂，肯定係假㗎啦，有啲人話 Google 玩嘢，專登放一張假嘅相出嚟呃你嘅啫，邊有咁大隻蟹啊？咁但係如果你睇翻蟹嘅構造，佢的而且確，如果佢脫到殼嘅話，佢可以不停擴大嘅。嗱，呢個唔係講笑嘅，亦都過往有案例，喂，一隻蟹一隻龍蝦咁樣，佢可以活到好多年嘅。嗱，所以其實咧，有時啲嘢咧，我哋唔好咧，將自己固步自封先，係嘛？我哋咧咁大嘅人咧，我哋去聽，我哋吸收，我哋咧喺入面咧，我哋去睇人哋嘅論點，睇人哋咧嗰個嘅論證，跟住我係覺得有問題嘅，有咪提出咯，係嘛？好啊，嗱，咁其實咧，嗱，世界各地咧都有好多人係講，其實佢哋咧係發現到個巨人嘅痕跡嘅。咁有啲人咧就話啦，佢係見到一啲巨大嘅骸骨啦。咁有啲人咧就話係有一啲巨型嘅腳印啦。咁甚至乎咧，亦都有啲人發現到係我所講啊，有啲嘅岩石或者有啲嘅石頭咧，其實佢睇落去係好似人形，並且有啲嘅叫做話破裂咗嘅地方咧，當佢劏開咗塊石頭咧，佢見到啲類似人頭嘅結構啊，係嘛？咁其實咧，喺好多地方啊，包括美國、加拿大、澳洲、非洲、中國、日本、韓國、柬埔寨、老撾、亞馬遜都發現過咧超過身高3米甚至乎5米6米嘅巨人嘅嚇。咁並且唔係淨係咧而家呢幾十年或者呢10年20年啲人發現到，好多時咧睇啲古書咧古籍咧都有記載過嘅，係咪嚇？咁所以咧，我哋今日亦都引申到啊，就我哋封面就講啦。以乜嘢叫史密森陰謀論咧？嗱，史密森咧其實係美國一個由政府資助、半官方性質嘅第三方嘅博物館同埋研究機構。嗱，佢係有一個咧世界最大嘅博物館系統噶，佢亦都咧係一個咧叫做研究嘅聯合組織。嗱，佢係管理啦，同埋咧去研究咧呢啲叫做超自然現象嘅。咁而佢嗰個經費咧係有嚟自咧美國嘅政府撥款，咁亦都係有一啲私人嘅捐款嘅贊助啦嚇。據聞咧呢個即係 Elon Musk 咧，同埋咧呢個黃仁勳咧，亦都係佢哋嘅贊助者嚟嘅。嗱，咁亦都係有一樣嘢都幾可肯定嘅。其實咧過往咧呢個澳門咧，阿賭王啊，阿新哥咧，其實對呢啲嘢都好有興趣嘅。佢自己咧，其實就即係首先啊，喺澳門成立咗一個航天中心啦。咁其實咧，航天中心咧，個面就係假嘅，實際咧就係新哥講到明，呢個係攞嚟咧揾一啲叫做外星文明嘅嘢。因為佢係有興趣。咁其次咧，其實咧呢一個啊，即係叫做史密森學會咧，亦都有好多咧一啲嘅即係呢個世界上面嘅有錢人啦，一啲巨富咧，亦都係抌錢俾佢噶。嗱，講緊咧。例如大家所知嘅羅富齊家族啦，係咪呢個五支箭啦？咁另外咧，仲有邊個啊？其實我頭先所講嘅何鴻燊咧，亦都係個應該係贊助者嚟喎。咁所以嗱，其實咧，你知道啦，我哋擺喺封面呢個史密森陰謀論咧，有後面就係講緊呢個史密森學會。嗱，呢個就係一個 terms 啊，我哋以前嘅節目係冇講過㗎，係咪？嗱，咁另外咧。呢一個嘅學會其實咧，而家咧其實就俾人係講乜嘢咧？其實佢哋係發現咗，並且佢哋收埋咗好多巨人嘅遺骸啊！咁佢哋咧亦都係從事係乜嘢啊？亦都係有銷毀部分遺骸。個問題，因為佢哋亦都係要隱瞞個真相，因為其中一個發現到呢叫做話巨人嘅遺骸咧，最多地方之一就係美國本土啊！你明唔明啊？包括呢個黃石公園咧。都發現過噶，嗱，呢個叫做話係國家公園啦，都發現過嘅。嗱，咁近代咧，其實咧亦都有記載啊。呢個90年代，當美國嘅士兵，當呢個遊騎兵啊喺呢個 Desert Storm， 我哋嘅細個嚟講咧，呢個叫沙漠風暴嘅一個軍事行動入面咧，佢哋係喺呢個嘅而家我哋叫伊拉克嘅地方，其實咧佢係位於兩河流域。我哋古時咧係叫古巴比倫啊，咁佢哋嗰班嘅美軍其實咧當時咁擊敗呢個薩達姆啦好出名啦，大家記得啦。其實個重點咧係去擊敗呢個邪惡政權嘅後面咧，
佢哋其實一直都俾人講就係美國，因為佢哋要揾呢個星門 Stargate。咁而星門嘅 Stargate 咧，就喺呢個咧叫做話古巴比倫咧，呢個伊拉克入面咧係收埋咗咧，係超過1個世紀。咁而當地嗰啲嘅領袖，甚至乎當地好多嗰啲叫做話宗教嘅人士，其實佢哋一直係知道呢個星門嘅存在啊。嗱，咁而呢啲其實咧，我哋大家今日講呢啲巨人之謎，亦都牽涉到好多，其實會唔會係一啲人類嘅歷史嚟嘅咧？係嘛？呢啲唔係單純係一啲係講出嚟嘅嘢嚟㗎，呢啲可能咧其實係介乎咧，大家要睇啦。其實可能入面咧會有啲咧係遺忘咗嘅歷史嚇，就唔係話咧嚇，定係單純係講巨人就巨人嘅。嗱，咁而其實揾星門嘅時候咧，當時係有一件事咧係非常之即係誇張嘅，係乜嘢咧？原來佢哋打開嗰個星門嘅位置嘅時候，見到咧嗰個星門咧係躺住咧幾個嘅巨人嘅遺骸啊！佢哋係着住一啲咧嘅叫做話戰甲，而佢哋咧睇落去咧，佢哋就係嗰個星門嘅守衛，嗰個叫做話星門嘅甲嚟嘅。咁嗰啲嘅甲啦，即係嗰啲嘅衛兵，巨人衛兵咧係有幾大咧？幾大個咧？咁講緊咧，佢哋係有4米幾、5米高噶。嗱，咁其實咧，當時咧，其實發現到呢啲衛兵咧，就已經唔係生得勾嘅，佢哋已經係一個骸骨嚟嘅。嗱，咁同時咧，其實亦都發現到咧，原來呢個古嘅巴比倫人，佢哋會將一啲咧係叫做話係巨人去做守護，而呢巨人死咗之後咧，佢哋可能會將佢啲骸骨咧係叫做話將佢擺咗喺一啲嘅石像或者一啲雕像入面嘅。其實類似嘅情況咧，喺呢個埃及都有發現到嘅。嗱，其實同你講過啦，埃及其實呢個吉薩金字塔個地底同埋啲獅身人面像嘅地底咧，係有好大個嘅迷宮存在嘅。咁而呢個迷宮咧，講緊咧入面咧，亦都係即係近年啦，就發現到咧係擁有一個係4層樓咁高嘅牛頭人身嘅骸骨。呢個就係咧，可能係埃及咧過往同你講啊嚇嗰個咧叫做話係迷宮入面嘅牛魔王嚇。當你有時打機，例如你打叫做以前啦嗰啲咩 Diablo 啊，以至你玩咧嗰啲近似嘅遊戲咧，有時都發現到啊，有啲迷宮入面咧，喂，原來係有個咁嘅即係巨人嘅喎。嗱，其實呢啲咧當然係牽涉到可能係古埃及啦，甚至乎亞特蘭提斯嗰啲生物工程。但係擁有呢啲箭頭2腳立足嘅，其實我哋都可以叫佢做巨人嘅，明唔明白？所以大家咧今集咧，你就先唔好當巨人係咪就好似你而家沖涼對住塊鏡冇着衫嘅你咁樣，係咪一個人形啊？係咪好似人咁樣？個頭係好似人咁樣噶，有頭髮啊？係咪好似人咁樣啊？係有心口啊，有囉柚啊咁樣？唔係嘅。嗱，講緊咧，總之咧佢係巨型生物，並且2腳立足嘅。加上咧，佢係有一定智慧嘅，其實咧佢都可以歸納作為呢個巨人嘅範疇。嗱，正如咧而家聽到大力所講啦，呢個牛頭人啊，嗱，呢個牛頭人亦都係吃人媽講過咧，中國咧同埋呢個咧韓國都有講過，就係嗰啲咧叫做話係嘅牛頭馬面啦，或者講緊咧係古時咧一啲嘅叫做話嘅特殊啦嘅人啦，佢哋都可能係牛頭人啦。其實呢個就唔單止係埃及或者中國嘅，其實韓國啦，以至到咧，其實你講緊呢個牛頭人嘅傳說咧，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即係類似嘅東西嘅。嗱，所以其實大家咧就唔好固步自封就以為喂淨係巨人係咪一定要對照翻好似我哋沖涼唔着衫嗰個樣咧？其實唔係噶。可能咧個頭係牛頭，甚至乎可能咧佢係牛頭有角啦，甚至乎大家睇過呢個《山海經》咧入面講嘅夸父族係咪啊？甚至乎同你講嗰啲，喂，原來佢點啊？佢睇落去好似個人冇咗個頭咁樣嘅，原來咧佢嗰個身體就係入面有一個人樣。係咪啊？你發覺呢個配置咧，其實咧好早以前咧，唔單止《山海經》同你講嘅，其實咧呢個希臘神話亦都係有啲咁樣嘅巨人嘅。第二，譬如聖經入面講到嘅嗰啲嘅單眼巨人啦，你發覺原來咧你而家睇呢個奧迪士亞係咪？奧德賽、奧德修斯係咪啊？其實佢哋都有嘅喎。嗱，所以咧好多嘢咧就係crossover 咗嘅。所以咧大家要知道呢啲咧，我哋與其叫佢做一啲
古代傳說咧，其實某程度上我哋可以睇得出呢啲係古代嘅歷史嚟嘅。所以我哋今日亦都係咧要同大家探究一啲失落嘅歷史啊。嗱，咁樣咧，我哋講過啦，史密森學會咧，其實咧係即係有好多嘅叫做除咗美國政府啦，好多嘅私人啦嚇，有錢人啦，以前嘅即係而家 Elon Musk 啦，甚至乎以前嘅羅富齊家族啦，以前嘅何鴻燊啦、新哥啦，都係有資助過啊。嗱，咁而咧，其實美軍咧，除咗喺呢個即係叫做伊拉克啦，喺呢個擊潰呢個薩達姆嘅時候，呢個政權發現到入面有星門，亦都發現到咧係有呢個咧嘅星門守護者嚇，即係呢個巨人嘅遺骸。咁亦都咧輾轉去到咧近年啊，分別喺2006年啦、2019年啦、2021年咧，其實嗰個 Delta Force 嘅部隊啊 ，Delta Force 咧，即係我哋講過啦，就係 Delta 就係呢個三角洲嘅叫做呢個係特殊部隊嚟嘅。咁呢個咧叫做話呢個特殊部隊咧，佢哋喺呢個阿富汗嘅山區啊，就發現到呢一啲神秘嚇紅色頭髮嘅巨人。佢推斷佢哋係一啲智慧種族嚟嘅。個身高係有6米高嘅，嗱6米高啊，唔係細噶。跟住咧，佢哋有紅色頭髮嘅，並且咧佢哋身上嘅都係有啲紅色嘅毛髮噶。咁而呢個咧紅髮巨人咧就唔係淨係而家先發現，依家我哋會講到啊，過往亦都有啊。好啦，咁我哋講落去啦。其實咧亦都早排講緊早到咧，可能係呢1-2年。其實大家留意呢個 TikTok 咧，國際版嘅 TikTok 咧，咁你發現有人啊，就喺呢個加拿大同埋美國交界咧，就嗰個山頂就影到一個咧係有睇落去啊，係有6至8米高嘅巨人。呢個巨人喺個山度行嚟行去啊。咁呢個人咧及後咧，佢喺網路消失咗啊。呢個人啦，佢係冇上到 TikTok 㗎。咁啊，臨消失之前咧，佢發佈咗啲視頻，就發現有一啲類似我哋睇電影咧嗰啲叫 MIB Man in Black 嗰啲嘅黑衣人咧，去跟蹤佢啦，去屋企度搜捕佢啦，以至咧去佢公司咧嗰度去揾佢啊。嗱，其實咧你發現到咧，當中咧可能咧講呢個巨人嘅假或者入面咧可能有啲真相咧係俾政府咧係一直隱藏住嘅嚇，你要知道啊。嗱，咁我哋咧講完呢個美國啦，我哋翻嚟亞洲啦。咁中國咧其實咧好早之前就有講到呢個巨人相關嘅傳說㗎。嗱，包括乜嘢咧？嗱，《封神記》係有講過㗎，你記唔記得啊？呢個姜子牙咧，其實都大戰過呢個巨人啦。巨人有2種嘅。如果你睇過呢個《封神》嘅大電影啊，係有3集嘅。而家好似上咗2集喺大陸，係一個好巨大嘅製作啦嚇。呢啲特技好出色啦，係好好睇嘅，我都建議大家去睇啊。嗱，咁樣咧，第1、2集咧，你就發現到，咦，原來有一個嘅叫做話國師係邪惡嘅，佢有3隻眼嘅，佢係有法力嘅，而佢手下咧就有4大天王咧，其實就係4大巨人嚇。而呢4大巨人咧，其實咧過往亦都咁話，有啲人就話其實咧擺喺門口嗰張對聯咧，其實上面咧除咗嗰2個嘅武將，其實除咗係講緊係唐朝嘅將領之外咧，其實亦都可能咧係呢4個嘅巨人其中2個。因為其中一個咧，佢揸嘅武器啦，就係一座類似塔咁嘅嘢喺手嘅。嗱，咁而咧，你發覺咧，佢講嘅呢啲巨人咧，其實係完全有血有肉嘅，係一個可以見到實體嘅。咁你發覺咧，其實咧喺呢個《封神記》入邊咧，亦都有形容咧有一種巨人係點啊？幻化出嚟嘅，佢哋原本係一個人類，佢哋死咗之後，佢哋嘅再去聚合啦，再改造佢哋嘅嗰個靈魂啦，跟住佢哋咧可以將咧嘅巨人咧係叫做幻化出嚟，係化身成為一個巨人啊！嗱，所以呢種咧亦都係咧過往咧佢同你講，咦，已經係有啲嘅叫做話傳說啦，有啲嘅端倪啦。講緊呢個中國咧，除咗封神記嘅過往同你講嗱，中國咧其實咧亦都係有喺其他嘅朝代咧都有講到呢個巨人嘅傳說嘅，係嘛？嗱，呢個巨人咧係點樣咧？嗱，其實咧亦都咧好坦白同你講，甚至乎咧，譬如上面有聽眾講到啦，喂，佢哋話佢哋係一啲神仙，甚至乎咧話佢哋咧可能咧係一啲咧傳說入面嘅東西嗱，但係其實唔係嘅。
嗱，其實咧嗱，好似咧你講過咧嗱，上面黑人貓話咧，傳聞呢個江澤民咧派人研究過嗱，其實呢個係乜嘢啊？呢個749號嘅 case 嚟噶，明白？其實今日同大家講嘅呢個神秘巨人之謎咧，其實入面有啲係涉及到中國嘅，就係涉及到749號入面嘅 case， 因為其實咧佢哋發現呢個嘅神龍架同埋呢個雲南咧，亦都發現到呢個巨人嘅足跡。係嘛？所以嗱，有時啲嘢咧，其實咧喺我哋好近嘅地方咧，其實可能亦都係有發現過一啲巨人個案嘅。我哋就唔好話喂，淨係睇晒美國啊、加拿大啊、澳洲啊咁樣。日本都有嘅嗱，因為大家咧，如果你睇呢個日本嘅古代歷史啦，其實咧日本咧，其實就同你講過啦，有一把好勁嘅刀，嗰把刀咧叫童子切安綱。嗱，嗰把刀係真實存在㗎，而家日本你係見到啊。嗰把刀咧並唔係一把咧叫做話咧後期你見到幕末時期嗰啲嘅打刀，佢係好長嘅。佢孭喺身咧，佢係可以咧係即係點講啊？佢嘅刀刃係向地嘅，佢唔係向天空㗎。個孭法係唔同㗎。咩叫童子切安綱咧？當時講過就話咧，佢係可以咧同一時間，係可以將6個人打平佢切開嘅。嗱，咁其實咧當時咧童子切安綱咧，其實咧亦都講到咧喺呢個即係叫做話戰國時代啦，係曾經對戰過呢個巨人嘅兵器啊。對戰過巨人嘅兵器係點樣咧？咁佢亦都係有圖文去講過啦。佢話嗰個嘅巨人咧，佢用嘅嗰個嘅日本刀啦，係一把好粗糙。如果你睇過《洛克劍心》，你就知咧，佢有個叫上洛佐之助劍心嘅老友嚟嘅。佢有一把叫斬馬劍嘅嘢，係一把係正常人身高2倍左右啦，巨型嘅劍。咁而咧呢個日本古文獻記載咧，呢一把叫做話童子切安綱對嘅呢個咧巨人嘅武器啊，正正係一把咧係叫做話咧好似2至3人咁高嘅一把咧嘅日本刀。但係咧，佢打造係好粗糙嘅，佢完全唔似咧呢個童子切安綱，因為佢係名刀。童子切安綱咧喺日本係叫大葉物。咩叫大葉物啦？證明佢鋒利，鋒利得嚟咧，把刀係有韌性嘅。因為童子切安綱咧，過往同你講咧，就係叫做話係用嗰啲咧外星嚟嘅隕石打造出嚟嘅，把刀係帶有咧呢個磁場嘅。咁而咧，佢對戰呢個巨人呢把刀咧。當時就話咧一冚之後，咁巨人呢把刀就係粗製濫造嘅生鐵嘅嘢，咁所以就俾呢個童子切安綱咧係斬斷咗啊！咁而最後咧呢把刀一直咧係一個嘅傳說啦，但係到近年咧呢把咁巨型嘅刀咧係俾人揾到出嚟嘅，佢係真真正正咧佢係咧叫做話把刀嘅刀身好明顯俾人揾到出嚟，咁而個長度咧正正係3個人嘅高度，咁你揸得起一把刀，佢係3個人嘅高度加埋嘅長度，咁嗰個人係咩人呢？咁斷估唔係一個普通嘅人，亦都唔係一個大隻嘅人啦，係咪？就算你大隻到好似司徒浩明咁大隻，你都揸唔到一把咁長嘅刀啊！你點揸把刀係淨係個刀刃都3層樓咁長啊？係嘛？咁而同時你揾到原來童子切安綱喺古代呢啲嘅太刀哇！原來係同呢啲巨人去交手過嘅，咁即係證明咧，其實呢個有肉身嘅巨人咧，同呢個喺《封神紀》入面講呢個叫邪惡太師佢下面咧嗰4大金剛咧，其實同一類佢哋都係有肉體嘅，佢哋都係實在嘅，並且佢哋咧都係一啲咧有智慧種族嚟嘅，佢唔係冇着衫嘅，唔係赤身露體唔同外國嗰啲同你講啲巨人咧就係乜嘢？係 troll， 即係 TROLL， troll 係乜嘢野人，佢冇智慧嘅，佢拎住碌木棍嘅，係咪見到人動物嗰啲就毆佢，係嘛？即係捉啲人類翻去食，本身係傻嘅連即係正常咁即係好似人類咁生活都唔識嘅。嗱，點解咧？因為你發現咧，《封神紀》同你講咧，嗰4個嘅巨人咧，其實咧係叫做話咧一個佢係軍師嚟噶。而且佢係識得咧用手上嘅嗰個樂器你要做武器係嘛？即係《封神紀》當然啦，可能係大家所講一個傳說啦。
嗱，咁呢個咧 Kia 就話啦，童子切安江咧而家喺呢個東京國立博物館啊收藏同埋展出噶，呢個咧係日本嘅國寶嚟噶，名刀嚟噶，呢把大業物嚟噶嚇，直情係而去到而家咧嗰個價值係無法估算嘅嚇。咁當然你即係咁講啦，喂，係咪以前呢啲嘅古刀把把都係即係用呢啲好特別嘅隕石啊，或者一啲隕鐵啊，即叫外星跌落嚟嘅鐵金屬嚟到打造咧？未必嘅嚇，但係即係呢啲又唔係講假噶嚇，係嘛？童子切安江係真係喺東京國立即係博物館入面有嘅。嗱，咁而咧個案同你講咧，呢啲咁嘅巨人咧，其實咧，喂，你咁樣講，日本嘅巨人其實咧有冇我哋近啲我哋成長以嚟有冇一啲嘢其實係參照過咧？嗱，其實有啊。嗱，如果你細個睇過《浪客劍心》咧，你發覺咧，去到後期咧，阿劍心個師傅啊，比古清十郎咧，佢就係對戰一個巨人啊。個巨人係大概咧4-5層樓咁高嘅，佢拎嗰把刀咧，就係咧我頭先同你講啊，童子切安江對戰嗰把嘅巨型日本刀咧，叫原型嚟嘅。咁你見到就係話一個5-6層樓高嘅巨人，佢拎住一把3層樓咁高嘅刀，咦，咁咪啱咯個比例？係咪啊？即係正如一把日本刀，其實佢可能而家一把日本刀係100cm 到嘅啫嘛，係嘛？你咁樣你配翻一個正常嘅可能係米7、米8嘅人渣，咁咪啱咯。嗱，所以其實咧，我哋睇翻個比例咧，其實過往咧巨人就唔單單喺呢個歐洲啊，或者係希臘啊嗰啲存在嘅，係直情咧真實地咧喺呢個亞洲係有嘅。嗱，講完日本啦，我哋要講下乜嘢咧？嗱，其實咧呢個韓國咧講緊咧就唔單止南韓啦，其實北韓咧以前咧阿金正恩個老豆咧就犀利啦，佢亦都係一個電影導演嚟嘅。咁其實佢執導嘅影片有一套咧就係講呢個咧韓國北韓嘅小朋友，咁佢即係受到呢個神仙眷顧啦，就叫做話神仙咧就俾咗啲特殊能力佢，跟住咧佢就變咗一個巨人啊！又擊敗咗咧，去入侵呢個北韓嘅外星人，佢係拍過呢套科幻片嘅。嗱，咁所以咧呢個巨人咧，其實咧喺呢個韓國咧，亦都係故事有記載嘅。嗱，咁亦都咧同大家講，呢個柬埔寨咧同埋老撾咧，亦都係有呢個巨人嘅傳說嘅。因為柬埔寨咧咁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咁啊叫恩高屈嚇，就我哋叫佢做吳哥屈。嗱，吳哥屈入邊咧，其中一個最出名嘅地方係乜嘢咧？佢入面有啲石柱啊，個石柱上面咧有啲石刻啊。咁嗰啲石刻咧係點樣咧？嗰啲石刻咧，佢係有一個人咧係騎喺個三角龍上面喎。佢有個人係騎喺個蛇頸龍上面喎，即係恐龍啊，恐龍嗰啲三角龍啊。咁你睇過咧侏羅紀公園啦？喂，三角龍、蛇頸龍係啲幾高嘅物種啊，幾大隻嘅物種啊，佢唔係細嘅喎，係嘛？佢唔係好似一隻馬嘅尺寸，佢唔係嘅喎。咁你要騎到喺上面，係咪要係一個巨人咁大先騎到啊？係咪啊？嗱，講緊咧古時咧呢個柬埔寨、越南同埋呢個老撾、緬甸呢啲地方咧，我哋咧就叫佢咧即係喺呢個湄公河啦嘅流域啦。以前我哋叫佢做古高棉帝國。嗱，古高棉帝國咧，其實係呢個咧講緊係吳哥屈之後噶啦。吳哥屈咧係一個咧喺森林入面嘅古城。佢如果對照翻咧就係呢個咧瑪雅嘅古城。咁而吳哥屈入面咧，其實係有呢一啲嘅石刻啦。其實係當然係你發覺有啲仲癲嘅嘢啦。咁目前咧亦都係有啲係即係封咗唔俾人入去睇噶啦。因為咧有啲亦都係俾人偷走咗啦嚇，例如咧其實嗰啲嘅我相信啦，騎呢個嘅三角龍同埋騎呢個嘅即係講緊啲長頸龍啊、雷龍咧，我覺得唔係淨係唯一噶，可能仲有其他恐龍。但係我當時我去到睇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啲係俾人鑿爛咗，甚至乎鑿走咗嗰啲壁畫嚇。咁可能係依照以往即係法國統治時候，法國人將佢鑿走咗。拎咗翻法國，有可能係一啲其他嘅走私客或者其他不知名嘅人，可能喺嗰時赤柬時候趁亂走去即係偷走啲文物啦。嗱，而家大家見到嘅吳哥屈咧，
就係一個同你講有倒塌危機啦，係嘛？就嚟冧啦，跟住同你講咧，其實佢入面咧佢一般就話咧係6000年歷史，但係咧入面咧，當你發覺咧，其實唔單止係柬埔寨嘅政府喺度維護啊，其實入面係包括有日本啦，有德國啦，有呢個美國啦，同埋有英國嘅聯合嘅科學家喺度啊。因為佢哋點解咧？佢哋其實睇緊咧吳哥窟入面個古城咧，講緊咧可能而家計算咧係有10000年以上歷史啊。咁講緊係1萬幾咧，可能對照翻咧，我哋估係13000年至15000年。個時代正正對應翻咧，就係個埃及個金字塔啊，古金字塔嘅年份，但係都唔夠獅身人面像嗰個咁耐喎，因為獅身人面像咧可能係比呢個13000年咧係仲耐嘅個時間，你明唔明白？好啦，咁啊聽眾話咩啊？好似電影都俾人偷走咗個佛像嘅頭啊！嗱，冇錯，因為嗰陣時咧太亂啦，跟住有嗰啲地方係嘛，咁你亂啲軍閥嗰啲係咪偷咗走去賣啊？偷咗出去乜嘢啊？咁你估唔到噶嘛，所以有時咧就好坦白講，戰爭咧其實好多時咧你會失去咗好多嘅文物嘅，呢個係好可惜。但係咧呢個巨人嘅文化咧喺呢個即係柬埔寨咧同埋老撾就一啲都唔係話陌生嘅，甚至乎你今時今日啦，即係我講緊我係即係早1-2年啦，我去到呢個老撾咧，咁我除咗做嘢，我都有啲時間係出咗去遊玩嘅，我都見到咧，佢可能一啲嘅古廟咧，入面供奉嘅係一啲上身係人，下身係蛇啊嘅一啲佢哋叫拉嘎嘅種族，其實就係我哋所講咧，類似係以前女媧嗰種啊，上身係蛇，喂係人嚟嘅，下身係一條好長嘅蛇，佢有啲個頭咧，咁就係有幾條蛇喺度嚇，即係好似古希臘啊嗰個美杜莎咁樣啊，係嘛？有帕修斯拎住個盾啊，美杜莎盾啊嘛，跟住將個海怪石化咗啊嘛，係咪？嗱，其實咧，你見到咧入面咧亦都係有講巨人嘅事啊。嗱，無獨有偶咧，其實過往呢啲實際嘅巨人咧，亦都係喺呢個古代咧，包括呢個特洛伊城啊、木馬屠城咧嘅攻防戰咧。其實如果大家之前咧細個睇過呢個Brad Pitt 啊，畢比特嗰套啊，好靚仔咧，畢比特扮嗰個即係叫做嗰個戰神啊，嗰個嘅好靚仔嗰套木馬屠城咧，其實佢入面都有一個咧係真人嚟嘅，就2米幾高，咁啊同你講咧嚇，係佢哋咧嗰個嘅即係叫做巨人嚟嘅。嗱，其實佢嗰套比較寫實啦嚇，你見到啦，就即係個風格佢就唔係話即係好神話化嘅。但係其實咧真正嚟講咧，當時咧木馬屠城啊，去打特洛伊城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咧對方啊係有嗰啲即係出嚟單挑啊，甚至乎呢個咧即係阿卡曼龍係叫阿加門龍啊。而家咧呢個奧西里斯咧入面咧就成個着到成個蝙蝠俠咁樣噶，套盔甲黑色噶，好型仔嘅。其實咧嗰個叫阿加門龍嗰個人咧，佢當時佢係號召咗咧一啲嘅巨人打手，係出到嚟咧係去咧專係去同嗰啲叫做話木馬屠城，去同佢哋嗰啲將領出嚟單挑啊。咁當然啦，嗰啲單挑嗰啲巨人咧，最早呢個種族咧就係同呢個阿基里斯，即係嗰陣時講緊咧就係嗰個Brad Pitt啊，去做嗰個阿基里斯，就阿基里斯咧係戰神嚟噶嘛。佢一個人咧，佢係打即係去打到啲巨人投降，再將啲巨人咧徵召入去呢個希臘嘅聯邦大軍咧，再攻打呢個特洛伊城啊。嗱，其實咧喺呢個神話入面咧，嗰啲巨人咧都唔係矮嘅，即係講緊你話你話睇電影嗰個就話2米幾高啫，其實唔係嘅。如果唔係計電影咧，其實佢真正嗰啲巨人咧，講緊咧嗰個高度咧都係3-4米嘅起碼。咁嗱，其實睇翻呢個高度咧，就同之前同你講嗰個嘅中國啦嚇，以至咧即係呢個咧騎恐龍嗰啲高度咧就好近似啦。以至同日本嗰個拎住嗰把同之前安干嗰對打嗰把日本刀咧，嗰把咁粗糙嘅日本刀啊，其實嗰把日本刀咧，啲人咧開頭就話喂，係咪斬馬刀啊？其實唔同嘅。嗱，斬馬刀咧係叫做話俾人去用嘅，所以斬馬刀就算點長都好咧，講緊佢而家我哋嚟睇翻咧，佢最多係長到係1.9米啊，即係佢都係唔會高，即係唔會比一個2米嘅人長嘅，因為佢俾人類用噶嘛。咁佢用處係攞嚟斬隻馬，就唔係斬人嘅，所以個名叫斬馬刀。但係我講緊咧嗰個同童子次安干對打嗰把刀咧，就係
巨人度身訂造嘅武器嚟㗎，只不過因為把刀咁長，所以咧佢就好粗糙，佢就唔似咧同啲次安江嗰啲咧係叫即係上等啊嘅大業物嚇，就唔係呢啲嘅叫做名刀神刀，就冇得咁黐線嘅。因為同啲次安江咧，如果你睇過佢個傳說咧，就好癲嘅。第一句同你講咧，把刀係唔會生鏽啊。第二，把刀係可以打橫將六個人劈開啊。咁而咧當時亦都係有一啲嘅傳說咧，同啲次安江咧係可以咧對陣嘅時候啊，咁你都知啦，啲日本將領都着晒啲盔甲噶嘛，佢可以連人帶盔甲咁樣劈開啊。嗱，所以咧其實咧嗰個同之次安江咧嗰把刀咧嗰個蘊含嘅力量咧，當然係非常可怕啦。即係的而且確嘅。有時咧我哋咧去睇一啲日本嘅傳說咧，佢有啲嘢咧，佢仲有實物擺喺度噶嘛。咁你當然你可以去博物館睇下嗰把刀係點樣啦。頭先阿 Karen 都講咗話喺國立博物館啦嚇，咁啊真刀嚟嘅。咁大家其實上 Google 都可以估到嘅。嗱，咁其實咧除咗柬埔寨老撾啦，咁啊其實即係講咗亞洲好多地方有啦，中國亦都係有好多啦。嗱，咁其實咧有啲神秘學理論啊。有人係認為嘅聖經入面咧嗰啲拿非利人啦，希臘神話嗰啲泰坦巨人，北歐神話入面咧嗰啲獨眼巨人，美洲咧原住民咧入面嗰啲紅髮巨人，以至世界咧各地發現啲巨大頭骨同埋嗰啲腳骨啊，其實全部都只係同一件事。遠古嘅世界咧係曾經存在咧一個巨大嘅人類嘅族群，或者兩腳立足嘅族群啊。咁有人進一步推測㗎，呢啲嘅巨人咧，第一可能係嚟自失落文明嘅，直指咧失落文明係邊個咧？係亞特蘭提斯。嗱，因為點解咧？亞特蘭提斯咧，其實咧佢哋被傳為咧，佢哋係有好高嘅生物科技，包括咧同你講咧嗰個咧，即係喺古埃及啊，嗰個牛頭人身嗰個巨人咧，其實都係古亞特蘭提斯人咧嗰種嘅將人類咧同埋啲叫做物種咧走去搏埋，所以你見到好多古埃及咧嘅神咧。咦？可能佢上面嗰個係個狼頭啊，係嗰個係個唔同動物啊，河馬個頭啊嚇，唔係嗰個河馬同可伯嗰個河馬，係真係一隻河馬個頭啊。嗱，咁樣咧，亦都係有一啲極端嘅講法就話啦，嗱，呢啲唔係咧嚟自啲地球嘅古時人類嘅，呢啲係來自外星文明嘅，係嘛？點解咁講啊？我哋有一集咪講過好多外星種族嘅，其實正同你講過咧，其實同你講咧。嗰啲嘅叫做話係類似我哋上次講地底入面嗰啲嘅叫做話睇落去似蜥蜴，亦都似係一啲恐龍嘅物種咧。其實外星都有嘅，而佢哋都係養咗一啲咧，講緊咧係黃色嘅，即係個膚色咧係黃色啊。跟住咧係一個咧起碼咧4-5層樓高咁高嘅外星人咧係做打手啊。咁嗰啲咧其實咧嘅外星人咧。其實講到咧，過往就係佢哋嚟到地球，跟住咧，佢哋就利用嗰啲嘅巨人咧，就將佢哋嘅 DNA 或者佢哋嗰個物種啊，好似你睇呢個咧普羅米修斯咁樣，就喺古代咧係融合咗。所以其實古時咧嗱，我哋而家咧先接受一樣嘢先，我哋唔係呢個地球最早嘅人類嚟嘅，喺我哋之前咧，起碼有4至5代嘅人嘅。可能有一代叫亞特蘭提斯啦，另外有啲咧再早啲啦，我哋就應該可能係第5或者第6代噶啦。咁而嗰啲人咧嘅尺寸亦都係咧比我哋更加高啊！即係我同大家講過啦，古時嘅嗰啲咧，譬如我哋講啊，遙視啊，你見到啲火星入面有嘅種族，以至亞特蘭提斯嘅人咧，佢哋嗰啲人咧，雖然係着嘅衫係類似布，睇落去咧係好似咧嗰啲即係叫比較古典啲嘅打扮啦。但係佢哋身高咧，閒閒地都3米高嘅喎，係嘛？即係呢樣嘢咧就好可怕嘅，就唔係我哋而家尺寸。如果你對比翻咧，我哋而家咧，我哋即係好似嗰啲叫侏儒咁樣啊，我哋就算咧係1.7米8高咧，都係侏儒嚟嘅啫。對比佢哋，嗱咁其實咧，我哋節目咧就唔係同你哋講嗱巨人一定係真嘅，我哋都唔會簡單去同大家講咧全部都係假嘅。嗱，我哋要做嘅就係將呢啲事咧，我哋要歸納。並且我哋要分析，逐件拆開佢，呢個就係我哋節目咧嘅核心價值啊！究竟邊啲係真嘅，邊啲係後嘅發現，有邊啲係比後面咧
嘅人咧去將佢神秘化，將佢咧誇張化。有邊啲咧？有好多亦都係咧18至19世紀咧嗰啲嘅騙局啊，係有好多嘅。嗱，其實咧有好多事咧，去到今日咧，仍然冇一個令人咧係完全完美、完全係解釋到、完全係滿意嘅一個答案。但係我哋都要去研究嘅。嗱，所以今日呢一集咯，希望大家喺度聽嘅時候，亦都同時帶一個問題啊。我哋去揾呢啲巨人嘅同時，係咪揾緊人類失落嘅歷史啊？明唔明白？其實息息相關啊。嗱，我哋要講下嗱，巨人點樣先為之巨人呢？嗱，我哋由最先嘅問題講起啊。嗱，乜嘢叫巨人啊？嗱，我哋而家普通成年嘅高度咧，大概係米6至到米8嘅啫。呢個係最普遍嘅高度嚟嘅，明唔明白？咁但係歷史上面咧，確實係有啲咧，肯定係我哋即係一樣嘅人類，但係佢哋好高大啊。嗱，例如咧有個例子就係咧叫羅伯特啊。羅伯特咧佢係有完整嘅叫做醫療記錄。咁佢咧測量咧佢嘅身高去到2.7米啊，9 尺啊。咁我哋要首先承認一件事，咁高大嘅人類咧係存在嘅。嗱，問題咧唔係人類可唔可以去到2米？問題話俾你知咧，古代咧曾經係有一啲咧係同我哋人類完全唔同嘅種族，佢哋都係2隻腳立足，佢哋可以高到4米、5米甚至6米嘅。嗱，呢個觀點咧就唔單單係我頭先所講嗰啲咧，因為佢點啊？可能佢有病，可能佢有其他嘅原因，所以令到佢咧就突破咗人類咧嗰個一般嗰個高度個基因，再係即係演變到係高咗。但係嗰個係因為佢發病啊，就唔係咧佢就咁就已經係咁巨大啊。嗱，咁其實咧我哋即係講翻一般醫學咧就會認定一樣嘢啦。嗱，你個身體越大咧，你啲骨骼承受嘅壓力係越大嘅。嗱，所以咧即係我承受嘅壓力咧，就肯定係例如啦，呢個 Care 同 Dorothy 咧，佢哋兩個加埋咧，應該就等於我一個咁嘅重量啦。咁所以理論上咧，我身上面嘅骨咧係要承受係等於一個 Care 加一個 Dorothy 嘅，係嘛？嗰個高度啦，嗰個嘅即係身體嗰個大細啦。咁而同時間咧，你個心臟咧，你要泵更加多血嘅，係嘛？你唔會話個心咧係個身體好大個心都好細個，冇可能嘅，係咪？咁同時咧，你關節咧係要承受更加大嘅壓力嘅。咁你嘅行動咧亦都會變得係冇咁靈活噶。即係換言之咧，如果你見到呢個 Care 同 Dorothy 咧，佢哋可以跳繩啊、游水啊、彈嚟彈去咧，但我係唔得嘅嚇。因為點解啊？因為我每行一步咧，我要用嘅力啦嚇，我要喐動個身體咧係比佢哋困難1倍啊。咁如果咧根據咁講啊，因為族群咧，如果佢真係可以咧超出嚟4米咧，2至5米高咧，其實係超出現有人類歷知嘅認知啊！你就唔可以以我哋而家咧嗰個嘅人類嘅肉體咧去睇翻呢巨人啊！嗱，呢個係我一直同大家講嘅説話。如果你以純粹你而家沖涼，跟住你望住塊鏡嗰個唔着衫、冇着衫嘅你就以為將佢放大就係巨人咧？呢個係錯嘅諗法。因為你用你嘅身體結構咧，你係變唔到咁大嘅。嗰個巨人咧同你咧嗰個人類嘅結構係唔同嘅，兩個唔同嘅物種嚟。要先了解呢一點，又唔好繼續同我爭拗。喂，人類點樣變到咁大啊？喂，而家可唔可以阿精媽好啊？可唔可以將例如可唔可以將精媽放大到5米咁高啊？唔得噶，因為精媽係人嚟噶嘛，唔可以噶嘛，係嘛？我哋變唔到噶嘛，所以大家要有對呢個有理念吓。嗱，我哋咧要講一個案例啊。嗱，呢個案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案件。呢個叫呢個卡迪夫巨人啊。嗱，講緊咧喺呢個美國啊嘅紐約州嘅卡迪夫啊，有人喺呢個挖井嘅時候咧，就揾到一隻好大嘅巨型啊，石化咗個腳。咁佢哋咧繼續挖落去，最尾咧發現到一個3米幾高嘅人形嘅石像。咁佢哋當時消息傳出去啦，就好多人咧就去睇啦。咁佢哋咧當然啦要消費啦，係要俾入場券啦，先可以去睇啦。咁因為咧嗰個時代咧講緊咧，即係18世紀啊，啲人咧對於啲巨人啊、神話啊、聖經啊嗰啲故事啊、不明嗰啲生物啊，就好有興趣嘅。咁好多人咧就睇完個石像啦，佢就會以為哇，呢個真係一個古代嘅巨人啦。
甚至乎有啲人認為啦，呢個就係聖經入面所講啊，嗰個咧叫做話咧攞石頭掟佢嗰個巨人啊。但係最尾咧，科學家就同你講啦，佢話呢個咧唔係化石嚟噶，唔係一個巨人嚟噶。呢個係點啊？呢個真係一嚿石嚟噶。點解咧？原來咧嗰嚿石咧係一個係有人工雕刻痕跡嘅一個人造嘅雕像，係有人係故意將佢埋喺地下度，深化呢個發現到巨人嘅故事，係咪啊？所以卡迪夫巨人咧係一個好好嘅案例。嗱，佢哋話都俾你知啊，其實喺有一段時間咧，啲人咧佢係可以人造出嗰個巨人嘅騙局。佢發現到啲巨人嘅時候咧，其實就唔單單係我哋而家口中講嘅神秘案件，喺當時其實好多時咧係一門生意啊！大家如果咧你記得咧，當你90年代或者80年代，你翻到大陸咧，成日叫你俾1蚊2蚊，就同你講啲怪物啊，有啲神秘嘢睇嘅。咁有好多其實你發覺黐線噶啦，係嘛？同你講其實嗰啲假嘅，係嘛？極度假嘅。通常又喺嗰啲嘅夜市啦，新年啲嗰啲廟會嗰啲有好多呢咁嘅東西嘅。喺嗰個時代咧，80、90年代都係好興嘅，仍然係嗰啲咩睇啲神秘嘢啦，睇古怪嘢啦。即係第一幕你叫咩？呢個周星馳到美人魚啊，係嘛？同你講揾人扮條美人魚啊嘛。嗱，其實嗰陣時咧就興呢樣嘢嘅。咁其實呢樣嘢咧就唔係我哋細個，喂係咪淨係80、90後興啊？就唔係嘅，講緊咧就係咧喺即係甚至乎而家講到俾你知咧，100呢個幾多嘅嗰個100幾多年啦，頭先講到先即係頭先唔記得咗啊，係啦，1869年啊，已經係發現到噶啦。嗱，咁但係咧喺入面咧同時間又話咗一件事俾我哋知啊，原來呢啲最早發現到嘅石化個巨人腳咧，嗰個係真嘅。佢因為覺得唔夠，淨係得隻腳，啲人唔會俾錢買飛入場睇，所以就雕咗一個巨人出嚟，攞石頭雕咗一個，嗰個係假嘅。但係嗰隻腳係真嘅，因而證明到原來咧以前啲巨人死咗之後咧，佢可以會石化。佢哋同我哋而家人體結構係唔同嘅。係咪啊？因為譬如我同你，係咪啊？我同你死咗，我哋都唔會石化噶嘛。理論上我哋都只會腐爛嘅啫，或者就拎去舉咗佢啦，燒咗佢啦，抌落呢個長江啦，咁樣係嘛？但係你唔會即係唔會變咗嚿石噶嘛？但係唔同啊，原來啲巨人死咗咧，古時巨人死咗咧，佢會石化噶，包括佢淨係一隻腳嘅腳瓜啷都有成2米嘅3米，係嘛？好啦。咁你睇第二個 case， 我哋要嚟到呢個咩啊？南美洲，我哋嚟到秘魯安達斯山脈咧，有一個好神秘嘅地方馬卡納卡。嗱，呢度有好大量嘅岩石㗎。最神秘嘅係咧，呢啲岩石有好多咧，睇落去咧好似人嘅，佢哋係好似一張人面啦。佢哋有啲係成個身形都睇落去睇到形態都好似人啦，有啲係似啲動物嘅。嗱，佢呢啲岩石睇落去咧，好似係啲巨大嘅叫做話嘅 figure， 即係我哋講嗰啲公仔啊。咁結果咧，有好多嘅人去睇過咧，亦都有好多人提出咗一個好大膽嘅論證。嗱，呢啲唔係普通岩石嚟嘅，佢哋咧係遠古文明留落嚟嘅，佢哋可能咧係一啲石化咗嘅巨大嘅人嘅巨人嚟嘅。點解咧？因為有件事好恐怖啊，係當部分嘅石頭當佢切開咗時候咧，入面咧竟然係有類似肉、類似血管、唔同深淺色嘅類似人體嘅分布，所以啲人咧就覺得呢啲根本唔可能係一啲石像嚟嘅，呢啲係遠古巨人叫做被石化之後留低嘅遺體。大家想象一下，一個4米、5米高嘅人咧，佢死咗之後，被某一啲嘅嘢將佢石化咗。其實佢哋咧經過可能幾千年，甚至乎過萬年啦，佢哋留喺度咧就變成咧，你見到佢就以為佢係一嚿嘅石頭。
但係咧呢件事咧就即係加上我哋頭先講嗰件事咧，你係見到呢個巨人石化咧，就一直就唔係一時三刻嘅事，甚至乎咧超越咗嗰個地域嘅，嗰啲巨人係會石化嘅，你明唔明白？嗱，下一個案例咧都係好刺激嘅，講緊南非。南非有一個好出名嘅巨大嘅腳印嘅，係咪？你見到啦吓，我哋封面有個腳印喺度啦。咁呢個腳印咧，啲人估計佢幾大咧？大概係4尺幾長嘅。咁呢個人如果佢個腳印都4尺幾長咧，佢身高咧非常之誇張。咁呢個咧，其實咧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呢個係遠古嘅巨人，佢哋留低嘅腳印。咁而咧，即係好多人啦，都有一個問題啦，就係除咗呢個腳印，有冇即係更加多嘅第二、第三隻嘅腳印啊？因為有咧就可以拼合到呢一個更加完整嘅即係路徑啦。咁啊更加有力嘅呢個證據。嗱，咁另外咧我哋再講多一個啦，就係講緊呢個咧洛夫洛克洞啊，就係呢個紅髮巨人啊出現嘅案例嚟嘅。嗱，呢個案例咧好重要啊。呢個洛夫洛克嘅山窿咧嘅地點喺邊度咧？美國內華達州。嗱，呢個地方係真係存在嘅。咁而且咧係有真嘅考古發掘嘅記錄嘅。嗱，呢度亦都發現過咧大量古代人類活動嘅遺物嘅。嗱，呢個咧唔係一個所謂神秘學，佢最早咧出現咧係當地原住民啲美洲原住民嗰個傳說啦。嗱，當地嘅原住民咧，佢哋話咧曾經係有一個呢叫西卡特人，呢個咧係一個敵對族群嚟嘅。嗱，佢哋咧最出名係乜嘢咧？佢哋個身材好高大嘅，佢哋有紅色嘅頭髮嘅，佢哋身上嗰啲體毛咧係部分有紅色嘅，即係換言之咧，你望佢嗰個人咧，佢係啲手毛腳毛啊，全部都紅色嘅。咁佢哋咧係一啲係住喺山洞啦，亦都係有咧出嚟咧放養啦。係養一啲動物啦，佢哋長期咧同一啲當地嘅居民咧發生衝突嘅。嗱，最後呢啲人咧就全部就俾出面嘅人類咧就係將佢哋咧趕翻入去個山窿入面，跟住咧去鎖死嗰個洞口啦，跟住啲人咧就攞啲火把就去攻入去個山窿度啦，咁就將佢哋係燒死咗。嗱，結果咧去到後尾咧。呢個叫洛夫洛克嘅巨人傳說咧，點解會後尾係即係咁多嘅即係美國嘅報紙啊，嗰啲嘅書啊都有講到咧？因為咧洞穴入面咧係揾到咧係好巨大嘅嗰啲嘅人類遺骸。嗱，係有幾大咧？係有8至到12尺高嘅人類，並且係揾到一啲嘅即係天然嘅木乃伊。嗰啲木乃伊咧，其實係好明顯咧，佢係身上你見到佢哋嗰啲頭髮啊，同埋嗰啲體毛咧係紅色噶。呢個山窿咧，其實唔係唯一噶，因為記唔記得我哋開頭我哋節目講啊，阿富汗同埋伊拉克係有美軍遇上巨人紀錄，並且不止一次，係咪啊？同你講啦，三角洲部隊 Delta Force 係面對過噶，喺2019年。係咪？你上網你都揾得翻啲記錄噶，因為當時佢哋係死咗係2個嘅隊員嘅，係俾呢啲嘅紅毛嘅巨人係打死嘅。而呢啲係有智慧種族嘅，佢哋係可以製造一啲係人類嘅用具嘅，包括佢哋咧可以係點啊？佢哋可以做一啲巨大嘅弓箭啊，一啲弩啊，佢哋用嗰啲弩去擊殺嗰啲嘅士兵啊。咁而相關咧。係嗰啲士兵咧，係嗰個遺體係有帶到翻去美國。不過咧，根據咧呢個即係軍方嚟講咧，就話咧佢哋係即係同敵軍交火，跟住咧係意外啊，俾一啲嘅敵軍嘅一啲嘅用具插穿咗身體啊。但係呢個咧就係非常可怕嘅，因為咧係有一啲軍人咧出嚟做咗記錄噶啦。佢哋形容咧嗰啲嘅紅毛、紅頭髮同埋紅毛嘅巨人咧，佢哋有着衫啊。但係佢哋好明顯個頭髮係紅色，身上啲毛髮係紅色。佢哋係點啊？佢哋係揸有弩嘅，揸有一啲武器嘅。佢哋咧係亦都有盾嘅。跟住咧，佢哋咧亦都係善於咧用一啲佢哋製造嘅陷阱，
並且咧佢哋咧嗰啲人咧，亦都當然大家交戰啦，係互有死傷嘅。Delta Force 都唔係流噶嘛，佢哋點啊？唔係攞手上嘅 M4A1，唔係攞嗰啲步槍 M16A2去打死嗰隻嘢，唔係嘅，攞火箭炮 fit 佢啊，係嘛？咁你見到個身形幾大隻啦？嗱，其實咧類似咧喺大家如果你打遊戲機咧，生化危機咧第4集咧、第6集咧都有啲咁嘅巨人出現嘅，不過就唔係紅毛嘅，冇頭髮嘅。但係我就幾可肯定咧，呢個 Capcom 咧都係嗰陣時應該睇到呢啲美軍記錄咧，就擺咗落去，即係俾生化危機個主角阿 Leon 同埋嗰啲女主角嗰啲咩 Kara 啊、Ada 嗰啲嚟到打啊，就係你明唔明白？嗱，咁其實咧，關於呢個咧紅髮嘅木乃伊咧，其實即係我哋講到嗰個洛夫洛克啦，其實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事，就係乜嘢咧？入邊咧係有一個紅髮嘅巨人嘅木乃伊啊！咁係一個巨大嘅人形嘅屍體嚟嘅，頭髮紅色，個身高係好高啊！咁亦都咧係有啲人咧係影相咧喺隔離同佢影相啊！嗱，咁而咧嗰個嘅叫做話咧嗰個高度咧係好誇張嘅。嗱，其實咧嗰個紅色頭髮啦，就唔可以單純話，喂，係咪淨係美國嗰啲巨人係咁樣啊？因為我先講啦，喺阿富汗，甚至乎喺呢個即係講緊啊伊拉克都係有發現過係有呢啲紅色頭髮嘅巨人出現過啊嘛，係咪啊？即係證明嗰個種族就唔單單喺美國嘅，明唔明白？好啦，咁亦都咧即係有一單啦，其實就係聖地亞哥巨人啦。嗱，其實咧美國曾經咧喺呢個19世紀咧係出現過一個好轟動嘅事，當時咧就展出咗一個嘅巨大木乃伊，咁佢咧就叫呢個聖地亞哥嘅巨人，咁咧就要買飛入去睇啊。咁啊報紙都報道過啦，咁好多人咧就話啦，喂，呢個咧就係以前喺美國嘅一個古代嗰啲巨人族啦，但後嚟咧呢個巨人木乃伊咧係俾科學家咧就話佢係一個騙局嚟噶。因為點解咧？嗱，因為呢個正正係嗰陣時咧，我同你講嗰個年代就興啊，就係用呢一啲嘅巨人故事嚟去賺錢啊。嗱，所以其實點咧？嗱，其實呢一啲咧去到而家就唔興噶啦，因為而家你再同你講話叫話俾你知啊，俾10蚊20蚊入場券入面有好古怪嘢俾你睇，就冇人會信嘅，係嘛？傻噶咩？所以而家咧就冇乜呢啲嘢。但係咧，大家咧，如果你對嗰個年代咧，18、19世紀啊。18世紀啊，19世紀初咧，嗰啲嘅巨人新聞咧，你睇到你唔可以盡信嘅，但係你亦都唔可以全部否定佢，你一定要逐件咁去調查，明唔明白？大家即係你聽呢個節目，你要知道，我哋叫你要有個腦，用你個腦袋去睇多啲，分析多啲，係嘛？嗱，呢個聖地牙哥嘅巨人咧，後嚟都成為美國一個咧嗰啲網上嘅潮流緊啊，甚至乎咧。早排阿蠍子王講到話呢個 Bad Worms 後室咧呢一個網上創作群體，亦都有出現過類似嘅故事，就話個後室入邊咧係有呢個巨人出現過嘅。如果大家咧上呢個後室咧嗰個集體創作咧個 Reddit 咧都有睇到啊，入邊咧講嘅巨人咧包括有麥當勞叔叔嘅巨人，係咪？有4層樓咁高嘅麥當勞叔叔嘅巨人喺入面咧出現，咁亦都係有就話有咧呢啲即係嘅巨人出現啦。嗱，呢個就已經成為一個咧網路緊嘅啦，一個網路嘅文化啦。嗱，其實咧我哋講到開初講到最早啦，呢個史密森學會啊，我哋講到呢個史密森學會咧，其實咧就話佢消滅呢個巨人遺骸啊。嗱，件事係點嚟嘅咧？其實咧嗱，因為根據網上好多嘅版本咧，就話咧其實美國各地咧係都發現到好多巨人嘅遺骸啊。甚至乎喺呢個黃石公園啊，呢個美國嘅國家公園咧，係發現到有12尺高嘅巨人嘅腿骨。嗱，咁跟住點咧？啲人咧就將呢啲嘅遺骸咧就送咗去俾美國政府，或者有啲直接送到去俾呢個史密森學會。嗱，咁呢個史密森學會咧，佢哋咧就知道啊，如果咧你將呢啲嘅遺骸咧一件一件咁攞出嚟咧，你就會推翻而家現代嘅人類歷史啊！即係要同你講，其實你歷史入邊咧係真係有啲咁嘅東西出現過嘅，唔係假嘅，甚至乎咧啲人喺美國入面都發現到嗰啲骨咁樣。嗱，咁如果你咁樣講咧，可能你會接受唔到嘛？即係好似啲人而家你同佢講外星人，佢可能真係接受唔到咁樣，咁佢驚啊！所以咧，佢哋同呢個美國政府咧就決定，佢哋係要成立一個秘密部門啦，
就係將所有發現到美國巨人嘅骸骨，就要全部發現咧，佢哋都諗下收走，無論係人送過嚟嘅，定係咧佢當地發現報警之後咧，佢哋都要去收走佢。有啲係燒毀咗啦，咁亦都咧有啲咧係佢哋會做一啲咧偽旗行動啊。咩叫偽旗行動咧？佢做假嘢出嚟，佢做啲假嘅，就話俾你知。好似即係羅茲威爾事件，同你講嗱，入面嗰啲咧係假嘅嚇，係咪係個氣球嚟嘅？係咪入面嗰啲假嘅，冇外星人嘅，吹嘅咧，係嘛？即係類似情況，你見到唔單止喺外星人嘅傳說嘅，巨人嘅傳說又有係嘛？甚至乎尼斯湖水怪，乜嘢嘅都有，呢啲叫偽旗行動。嗱，咁而咧佢哋會燒毀咧直接，咁而咧亦都係有一個嘅版本去講咧。佢哋其實入面咧喺嗰個地下室咧係存有一個咧大量嘅巨人嘅遺骸。嗱，呢個咧其實咧喺網路上咧係流傳，就唔係講緊唔係呢一年半載流傳嘅，係流傳咗好耐噶啦。即係我頭先同啲聽眾開頭所講啦，無奇不有咧，或者台長神秘之夜咧，可能係喺十幾年前都講過噶啦。但係當時咧其實就冇講得咁實嘅，因為其實咧呢個史密森學會咧，你都知道啊。佢哋後面除咗美國政府之外咧，佢哋咧係有好多嘅即係有錢人啦，一啲嘅巨商咧都會贊助佢哋啊。包括咧頭先講過啦，以往嘅即係講緊五支箭羅富齊家族、鴻燊啦，甚至乎即係講過呢個 Elon Musk 啦，以至呢個咧黃仁勳呢啲都會贊助佢哋。咁所以咧嗱，其實咧呢啲嘅事情咧，以往咧流傳出嚟咧，其實就冇咁多嘅。當時網絡未咁廣泛嘅。最早流出嚟嘅資料咧係點咧？透過一啲記者，佢哋可能係任職一啲當地嘅報章，但係嗰啲報章咧唔係大報嚟嘅，可能一啲小報啦，甚至乎咧一啲可能係講緊係一啲嘅，即係唔係淨係講一般新聞啊、娛樂圈嘅報紙，可能係講一啲例如係會講下啲考古學啊，講下啲乜嘢嘅細報啦。嗱，其實咧，甚至乎係雜誌啊，因為其實咧，如果你睇翻咧60-70年代咧，尤其70年代咧，其實好多嘅東西咧嘅資料係匯聚咗喺一個東西，嗰個叫讀者雲集啊。因為讀者雲集咧，其實佢出過好多本嘅嗰啲嘅專科書咧，係講啊呢個神秘學噶。嗱，包括咧我自己書櫃入面長期擺住3本嘅《瀛環首期》、奇聞異事錄。同埋呢個即係好似有本下先，等下先，我擰轉頭睇下，先。另外一本叫《歷史原案》，嗱，全部都硬皮精裝啊！而家咧每一本咧，你喺街上揾得翻咧都唔平噶啦，即係我諗最平都起碼成1000蚊一本噶啦，因為咧每一本咧都好似咧一啲黃頁啊，咁黃頁咧咁厚嘅，並且咧每本都硬皮精裝嘅。當時咧其實佢70幾年時候賣一本都100幾200蚊啊，都唔平嘅。而家買一定過千噶啦。嗱，咁讀者文集咧，其實咧喺佢哋自己入面咧，亦都周不時咧會講好多呢啲嘅神秘案件嘅。你發覺咧，其實讀者文集咧喺佢90年代咧，佢間唔中咧佢入面又會講到尼斯湖水怪啦，亦都會同你講咧發現到恐龍啦。其實當時咧好多嘅東西咧就唔係靠互聯網㗎，就係靠咧呢啲嘅細報啊，甚至乎啲雜誌咧，呢啲渠道咧流出嚟，睇到好多咧，啲人話佢係假，但係其實背後咧係有一定真確性嘅消息。好早以前咧，讀者文集都講到噶啦，有軍隊有美軍咧係發現到一隻蟻，隻蟻係2米咁大嘅，隻蟻咧攞支 M16咧係打佢唔死啊！咁其實而家咧越嚟越即係隨住發現啦，其實就證明到咧巨人咧就唔係假噶啦，問題有幾真，同埋有幾多種類嘅啫，呢個好坦白講嘅。嗱，呢度咧其實咧有一個更加有意義問題，我哋唔可以咧即係話即係呢個係一個單純陰謀論。其實咧嗱，我哋都唔可以話喂係咪科學界就永遠唔會犯錯啊？係咪？因為嗱，所有嘢你都因為科學家佢就同你講一定要真憑實據啊嘛。但歷史上咧，其實科學家咧曾經係有犯錯噶，科學界有犯錯噶。博物館咧曾經亦都有犯錯噶，博物館亦都係有造假嘅試過，係咪啊？亦都有好出名嗰啲考古學家咧，有試過考古造假噶。嗱，所以咧，我哋咧如果要進入咧一個叫做下一個案例啊，下一個案例咧就係皮爾當人啊。
嗱，呢個案例咧係主流科學咧都曾經俾人嘅。咁係咩事咧？嗱，1912年，英國出現咗一個咧轟動世界嘅考古發現。嗱，當時啲人咧就揾到一個咧好重要人類祖先。嗱，呢個咧就係咧之後咧啲人叫做皮爾當人。咁當時有好多科學家咧就相信研究相信咧佢可以填補人類咧歷史中間個空白嗰個進化嘅部分。但係幾十年之後咧，當科學家重新再檢驗呢啲嘅化石咧，佢哋發現呢個係一場咧精心設計嘅造假案。嗱，呢個事情咧非常重要噶，佢提醒我哋咧，科學咧並唔係話乜嘢都係錯，乜嘢都係真。佢哋咧真正嘅厲害之處咧就係咧嗱，佢哋啲科學家咧，佢哋咧係會隔一段時間，可能係10年，可能係50年，可能100年之後咧，佢哋會重新檢驗。跟住咧，佢哋會用新技術咧去再做驗證，佢哋咧係可以推翻舊嘅結論噶。嗱，所以咧，如果我同你講，因為以前有科學家驗證過，所以咧所有嘅乜乜陰謀論都係假嘅。例如因為有科學家話呢個世界冇恐龍噶啦，所以呢個世界肯定冇恐龍咧。呢個世界冇巨人啦，呢個世界一定冇巨人咧。呢啲都係唔成立嗰啲理論。明白啊？因為科學家都會犯錯嘅，所以唔係所有嘅主流理論、科學家理論都一定係真或者一定係假。我哋咧真正咧要持有嘅態度咧，我哋咧係一定係要即係去睇立論，我哋要分析，我哋要用自己個腦仔去分析嘅，即係你吸收完你要分析噶，明白啊？嗱，咁另外咧，仲有一個要同大家講包括咧有個叫斯拉帕卡斯咧嘅個長頭骨喺邊度發現咧？係嚟到秘魯嗰度嗱，我哋而家嚟到秘魯，咁跟住咧，佢帕拉卡斯咧就出現咗一批好奇怪嘅頭骨。佢最大特色就係個頭好長嘅。嗱，咁而個頭好長咧，其實咧呢個頭骨咧喺呢個咧印第安納州，即係呢個福伯嗰個叫咩奪寶奇兵第4集都出現過嘅，就話咧喺秘魯發現嘅。咁佢當時同你講話呢啲咧係外星人嚟嘅，即係電影度咁同你講。但係咧喺真正嘅現實咧，好多人咧就會即係有好多理論嘅。有啲人就話呢啲頭骨係外星人，但係如果有啲人咧話呢啲咧係過往一啲已經而家見唔到嘅人類物種甚至乎有啲人話咧呢啲係古代嘅人類同埋外星人嘅混血嘅。醫學界咧就同你講嘅，佢就咁講嘅。醫學界醫生就話俾你知，佢話呢個咧係人類嗰個嘅顱骨即係嗰個包住個腦嗰個頭骨咧變形。簡單啲嚟講，佢有個 BB 仔咧出世之後，小朋友時候咧，佢個腦骨咧係未硬嘅。即係如果你細路仔你係嘛，你成日都話咧要佢開竅咧腦筍都未生埋嘛，所以你個頭骨係未硬嘅。咁佢話咧某啲嘅古代文化咧，佢哋會用啲布條，跟住咧佢哋會夾個頭，就改變個頭骨嘅形狀。結果咧到個 BB 做大人之後咧，佢個頭咧就變到咧長咗窄咗啦。個原理就好似中國啲女人咧，以前咧就好興就紮腳你有冇即係以前咪好興嗰啲咩3寸玉足嘛？即係話以前啲女人咧好興咧紮腳紮到隻腳變晒形嘅，大家有冇印象嗱，咁其實咧呢種封建現象咧就唔單止喺秘魯其實世界其他地方都出現過，例如中國又有啦，係嘛？韓國又有啦咁仲有呢啲長頭骨咧係咪喺秘魯發現咧？淨係唔係嘅，其實埃及都有其實呢啲長頭骨咧佢就唔係外星人，即係唔等於係一定外星人，佢又唔等於一定係巨人嚟嘅。但係呢啲頭骨咧係好有呢個研究價值嘅，因為呢啲頭骨咧其實秘魯揾出嚟咧，同埃及咧過往同你講咧，其實法老圖坦卡門咧個頭都好長嘅，個頭都係後邊超長嘅所以咧其實呢個係點咧，都未有定論嘅。但係就起碼話俾你知咧，嗰個人類文化咧可能比我哋想象中咧更加複雜明白因為好攰我真係講咗咁耐。如果巨人真係存在嘅話，咁大家要諗下啦。咁佢啲骨頭去咗邊啦？咁頭先我哋講咗啦，有啲俾呢個博物館收埋咗，有啲被燒毀咗。咁有啲人就話啦，會唔會係戰爭、洪水、地震？啲天災係所以消失咗咧？其實都係有可能發生嘅。因為點解咧？嗰啲骨頭咧冇可能永遠保存到嘅，佢哋可能咧係會被侵蝕啦，
佢哋可能咧係破壞咗噶，俾嗰啲即係土壤啊嗰啲嘢。嗱，而家揾唔到咧，唔代表一定係以前冇嘅，因為其實咧我哋要諗，我哋而家引證多一樣嘢，個人係可以石化嘅，咁會唔會佢連埋啲血肉，連埋啲骨頭，佢都係存喺石頭入面咧？嗱，呢個係大家要諗諗嘅。其實咧，人類已經喺好多地方咧有意無意咁樣發現到巨人出嚟噶啦，你明唔明白？咁啊，我哋咧亦都唔好就係講考古啦，我哋即係講下神話啦。嗱，你會發現到呢一件好神秘嘅事啊！世界有好多文明咧都有巨人嘅存在嘅。咁啊，聖經入面有啦，係嘛？希臘神話有啦，係嘛？北歐神話都有啦，係嘛？即係直情同你講有個叫貝奧姆夫嘅。咁啊，面對呢個大海怪、大海蛇，咁啊，跟住貝奧姆夫自己都係巨人嚟嘅，係嘛？甚至乎同你講嗰個叫做阿德沃啊，做嗰個咧叫 Hercules， 即係叫嗰個希臘神話嗰個海格力斯。海格力斯自己都巨人嚟嘅，係咪啊？咁跟住點咧？太平洋島嶼咧都有巨大嘅祖先故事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咧，大家唔好忘記復活節島咧嗰啲巨人咧，下面係有肚仔有腳噶，佢唔係淨係得個頭噶。跟住另外咧，中國神話入面都有啦，例如邊個啊？盤古初開嗰個盤古咪巨人咯，個巨人係點啊？唔係5米6米大啊，佢係巨大到足以支撐天地啊！咁而好早佢就話俾你知啊，佢做完天地之後點啊？佢嘅血肉就化作山河流水啊嘛。嗱，呢個咧就係我所講啊，巨人可以石化其中一樣嘢啊。佢可以係死咗之後咧，就化為我哋而家嘅嗰啲嘅山，係咪啊？甚至乎咧，我哋而家見到嘅巨石，明唔明白啊？大家其實咧，嗰啲巨人咧，其實成日就會俾人話佢係啲古神，點解咧？佢哋喺唔同神話入面咧，佢哋好容易俾人神化。其實亦真係我哋之前講過啊。嗱，巨人可能代表住咧陌生嘅族群。嗱，當一個文明遇到另一個文明時候咧，當古人見到外星人，如果對方係高大嘅，對方有神秘力量嘅，有神秘科技嘅，咁可能經過好多代人嘅傳播咧，佢哋可能慢慢變成啲巨人啊，神秘巨人啊。所以其實咧，世界各地咧都有啲巨人傳說，但係咧就唔可以證明佢哋係同一樣嘅，即係可能咧巨人咧佢哋都係好似我哋咁樣咧，係有唔同嘅膚色，有唔同嘅結構，甚至乎有啲巨人係單眼嘅，有啲巨人咧係好似我哋咁樣有眼耳口鼻嘅，即係佢哋係有唔同嘅種類嘅。嗱，咁我哋咧最尾都要講一講咧拿非利人咧。喺聖經傳統入面啊，拿非利人係一個好神秘嘅存在嚟噶。嗱，咁樣咧去到後尾咧，好多人咧就話咧佢哋係遠古巨人啦，佢哋係失落文明，甚至乎有人就話佢哋就直接就係亞特蘭提斯啊。咁亦都有人咧就話佢哋係外星文明嚟噶。嗱，咁其實咧就形成咗一條好完整嘅神秘學嘅理論嘅。個理論係乜嘢咧？就係古代巨人咧，其實係牽涉呢個古代嘅失落嘅文明啊。例如亞特蘭提斯，咁而咧人類歷史咧係被隱藏啊，甚至乎人類歷史咧係被刻意去遮蓋啊。其中一樣嘢就係巨人嘅存在咧係被人刻意隱藏，亦都係某啲係被人消滅咗。我講過佢哋有啲嘅骸骨咧係被某啲人係燒毀咗嘅，因為佢哋唔放得出嚟。但係呢個係一個合理推斷嚟嘅吓。嗱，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講到最後啦。我哋而家係冇足夠，係冇好實在嘅科學嘅理據去證明咧係有一個群體，佢哋係普遍係3-4米，甚至乎5-6米，佢哋係遠古人類嘅族群嚟嘅。但係咧呢個唔代表人類歷史係冇秘密噶，因為咧我哋其實要知道咧，古代咧係曾經存在過好多唔同嘅人類，唔同嘅物種，好多嘅物種咧，好多嘅族群咧已經消滅咗噶。例如咧，同你講嗰啲嘛，什麼古代三星堆文化啦，係咪啊？同你講嗰啲古代啊嗰啲印加啊甚至乎巴比倫啊嗰啲啦，有好多嘅遺址去到而家都仲未發掘到出嚟嘅。有好多嘅古代咧，佢哋嘅遺骸咧入邊嘅 DNA 咧，仲有科學家係重新分析緊嘅，研究緊嘅。有好多神話故事咧，大家其實咧
細個可能當一個故事，甚至乎咧睇到佢拍電影，以為佢係假嘅。但係咧，去到今時今日咧，我哋要用腦諗嘅吓。我認為咧，今日咧最值得大家咧拎走嘅，聽完呢集咧，就唔係話個人一定係真嘅，亦都唔係話個人一定係假嘅，而係咧我哋要學識咧分析，學識推理，因為咧人類嘅歷史咧好可能會重寫噶。如果下次有人同你講喺邊度發現到可能有10米高嘅巨人，嗱，你唔好急住去信先，你亦都唔好急住咧去串佢去笑佢，你應該先問佢更加多嘅詳細資料，跟住你可能要翻嚟揾我哋嘅朋友仔啦，我哋頻道嘅朋友仔啦，翻嚟可能問我哋嘅管理員啦，甚至乎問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啦，睇下出面有冇其他人講相關嘅事，我哋咧係要做搜證嘅。因為真正嘅神秘學咧，就唔係乜嘢都可以信。真正神秘學咧，我哋係要喺大量可能係真假混雜、龍蛇混雜嘅資料入面咧，我哋要揾出一堆我哋相信係值得比較真，同埋相信係我哋大家推斷呢個係真理嘅嘢出嚟。你要攞個篩去篩嘅，好似啲人淘金咁樣嘅，你要篩剩少少細嗰啲金嚟嘅，就明唔明啊？人類咧，個歷史好遠古噶，有好多嘢咧我哋唔知嘅，係嘛？甚至乎我哋可能第6代、第5代人類嚟噶啦。所以咧今日咧呢個巨人嘅傳說咧就講嚟呢度先。